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屋企咧，就做一個鏡面反光貼啦。因為就客人要求啦，佢係想要一個防曬隔熱效果喎。咁同一時間，因為外觀係一啲public area，咁所以咧就有個要求，就想喺出邊睇入嚟嘅話咧，就有一個反射嘅效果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幫客人咧去選購一個鏡面反光貼。咁做咗嘅效果咧，由原本係成個玻璃係透明嘅，咁而家我哋喺外觀出邊睇咧，就係一個鏡面嘅效果。咁作用主要就係一個 privacy 啦，增加個 privacy。咁同埋咧就有一個防曬隔熱嘅效果，具備3個功能。咁同埋我哋呢今次選用嘅材料咧係3M 嘅材料嚟嘅，咁啊源自美國。咁啊3M 俾人嘅感覺啊，或者係個國際品牌嚟講咧，信心係十分之高嘅，咁亦都效能相對會比較係好啲。哦，貼咗㗎啦！嗱，過嚟睇下啦。而家我哋今日咧，而家就安裝緊呢個3M 嘅防曬隔熱貼，70% 嘅透光率 VLT， 隔熱率超過90%， 紫外線超過98.9%，係咪好似冇分別咁啊？做咗同冇做，但係真係做咗喎。好，呢個係一個 HD 版高清版，所以你見到係做完同唔做都係一樣咁靚。而家師傅就喺度做緊收邊嘅動作。因為其實咧喺安裝呢個防曬隔熱貼或者係任何嘅 frame 情況之下咧，我哋要用鹼水去令一塊 frame 咧擺上個玻璃度咧，做一個平滑嘅效果先嘅。咁我哋先可以對齊個位咧，再做一個 cutting。咁成個流程就會係咁樣安排。其實一般咧喺我哋公司做呢個防曬隔熱嘅工程啦，或者係反光玻璃貼都好咧，我哋具備3型嘅保養嘅。平時嘅保養只需要用清水或者係普通嘅玻璃水去做一個清潔。如果佢有塵埃喺上邊嘅話咧，你就好輕微咁擠佢，平時抹一抹就已經好保持到一個好乾淨嘅情況。如果我哋今天施工嘅話咧 ，bubbles 咧喺呢個情況下邊就唔會產生咧，日後嘅日子都好少會再出現嘅。咁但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隨時歡迎揾翻我哋，我哋可以上門同你做個 inspection 嘅。